其中一樣咧，我都幾多人想問嘅問題咧，就係而家樓價跌緊啊！究竟係唔係應該而家入市咧？咁我有冇人想問呢個問題？我好想問呢個問題啊！我哋請曾醫生博士睇下講下而家樓市個情況應該係點好嘛？千萬唔好啊！幾多時應該買咧？因為而家係冬後跌，或者我都講過樓市嘅周期好長嘅。咁既然係好長咧，升係好長，跌都係好長。而家係啱啱開始跌嘅，啱開始跌即係就話咧係有排跌嘅。樓市咧就由土地投標拍賣到入伙要5年。目前樓價跌咧唔係因為樓多咗啊，目前嘅樓價跌係因為股市大跌，令到大家冇咗嗰個信心跌。如果遲啲，如果真係股市會反彈咧，樓價都一樣會反彈。呢個就係97到98嘅情況一模一樣。97年到98年咧個跌唔係85000啊！大家唔好以為97年到97年咧諗到係董先生個85000，唔係97年到98年咧係亞洲金融風暴令到樓價跌，所以你睇98年到2000年咧樓價升翻嘅，樓價係有一個反彈由98到2000年係反彈，同時反彈得幾好雖然就冇反彈翻去97年咁高位，但係都有相當大嘅反彈，就係因為98年到2000年咧股市升翻，真正跌係2000年之後。點解2000年之後咧？董先生嘅85000咧係97年推出嚟嘅，3年之後即係2000年咧就變成樓花啦，即係樓花多咗啦。去到2003年咧就真係大鑊啦，因為董先生嘅85000咧變成真正嘅樓啦，變成真正嘅樓。目前嘅情況其實係一模一樣重複。而家嘅跌，目前嘅跌係因為股市跌。如果股市會回升，樓都會回升，但係目前嘅樓係曾蔭權留低嘅土地嚟嘅。以舊年年尾長實喺元朗西就嗰個盤嚟講咧，西就嗰個盤咧，舊年年尾啱啱推出樓花嘅，嗰個地係幾時買嘅？大家知唔知咧？2010年嘅地，2010係好多年前嘅地嚟嘅。2010年嘅地，直到舊年年尾就推出。所以而家我哋可以揾到嘅真正嘅樓咧，係好多年前嘅地。好多年前邊度有地咧？係好少嘅。曾蔭權時代係好少地嘅。地嘅增加係喺梁振英上到台之後就係增加嘅。梁振英喺2010年上台，所以梁振英推出嘅土地最快係幾時？就係有變樓咧，2017。所以明年就真係樓嘅增加，供應就真係增加啦。同時2012梁振英上台又冇辦法即一時咧攞咁多土地出嚟㗎，土地嘅增加咧都係慢慢增加嘅。所以2017咧就開始有梁振英年代嘅土地會變現樓，100就再多啲，19就多啲，去到2020年咧就可能非常多㗎啦。到嗰陣時候咧就係真正大鑊嘅時候啦。所以而家唔會因為啲小字就好緊張咁樣走去買樓。因為你再等多一日，等到不過當你樓市嘅周期太長啦，你真係要等到2020年嘅啦。